歡迎收睇家國地產頻道，我係 Katie。我哋講樓市、講經濟、講時事，講盡你心中關心嘅話題。鍾意我哋節目嘅朋友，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最緊要 share 俾身邊嘅人。歡迎我哋嘅常駐嘉賓，特許會計師兼時事評論員阿 Ben，安省建築師協會副主席 Thomas，Cornerstone Marketing Johnson。Remax 識手嘅 Joseph 同 Sharon，歡迎晒咁多位。Hello，各位好。好， Hello， 10月最後一期嘅節目啦。咁今日咧就將個重心放喺安省省長 Doug Ford 嘅 Bill 60同埋反關稅廣告啦，仲有總理 Carney 嘅預算案。嗱，首先交俾阿 Sharon 講下最新嘅樓市情況啦，同埋阿 Johnson 都會同我哋喺呢個宏觀嘅角度同大家分析後市嘅。交俾 Sharon。咁呢兩個禮拜其實如果你係講樓市有咩變化，其實又冇話有咩重大嘅變化。咁最好嘅消息就當然係今日減息啦，因為咁樣係對好多業主同埋買家嚟講都係一個好好嘅消息。咁你減息，自然你嘅所有嘅 mortgage 嘅壓力都會減輕咗啦，同埋你嘅供款負擔都係少咗。咁同時間咧，咁樣係對買家同埋investor 入市信心都係大咗嘅。咁你諗下，如果之前係一啲投資者一次過買好多個 pre-construction 嘅話，咁你 closing 全部都係呢2年嘅時候，你每一間平200蚊，其實加加埋埋都已經好多噶嘛。咁除此之外咧，就showing 嘅 activity 其實係多咗嘅，租同埋買都係啦。如果喺 condo 入邊咧，我發現就係2房同埋3房嗰啲睇樓嘅人係多咗嘅。同埋 commercial 嚟講咧。一見到降價，其實都已經有人入 offer 噶啦。咁嗰日同租都睇過咧，有啲 commercial 嘅 warehouse，即係可能減2 mil，跟住已經係 sold condition，即係可能1-2日就 sold condition。咁你唔好理佢個 due diligence 會唔會過先啦。咁首先係賣咗啊嘛。咁其實咁樣係對 seller 嚟講都係一個，即係都係喐緊咯，所有嘢都係喐緊嘅。咁除此之外咧，我諗就唔單止係買家啦，同埋 investor。咁你睇 builder 一啲比近期啦，呢2個月可以一次過爆3個盤出嘅咧，咁佢哋肯定都係對呢個市場係有少少信心嘅。咁第二個賣剩幾多就唔知，咁第一個肯定係賣晒嘅。咁而家最新個喺 Warden Elgin Mills 嗰個都反應都係唔錯嘅，見到佢哋都係699開始。咁另外我哋公司今日有另一個 event 啦，就係喺14街 McCowan 出嗰個 townhouse。嗰個反應都唔錯，咁之前我知道喺籌備計劃中，佢哋想要高啲嘅嗰個價錢，咁但係今日一 launch 都係1.1起，first time buyer 仲有5萬蚊減，which is 都幾 aggressive 嘅，咁都見到其實developer 都係想賣嘢嘅，咁 overall 我覺得係喐緊，咁但係當然係價錢會唔會即刻就會升翻就唔會咯，就係一定唔會咁，我諗 Johnson 一陣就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咁但係慢慢咯，咁如果我哋個信心回流，咁無論你係買樓啦，買樓定係投資，即係你捱過咗呢1-2年嘅話，應該都會有好轉嘅。好，唔該晒 Sharon。咁啊，Johnson 交個咪俾你講下呢個，我哋分析下呢個 macro。好啊，好啊。嗱，當然我哋真係好開心啊！今日係有嗰個減息啊，減息係一個係可以講話叫做 double-edged sword。嗰個減息係點解 double-edged sword 咧？就係因為你有得減息咧，就係因為其實嗰個經濟係需要咁嘅幫助。咁同埋一個係兩面睇嘅，咁當然即時就應該會係嗰個頭先阿 Sharon 講話嗰個負擔，咁樣嗰個正式個 cash flow 咧係有幫助嘅。不過背後咧，我哋每個聽眾千祈要密切留意咧，嚟緊呢6個月咧，我哋要繼續睇下我哋個經濟嘅走勢係點樣樣，因為喺央行佢哋出嗰個報告嗰時咧，都有做埋啲 forecast 咧，話嚟緊唔係呢幾個月，不過係緊呢1年內咧。嗰個整體成個全國個 GDP 個 forecast 係點樣樣咧？係下調咗嘅。咁樣我哋真係要
咬實牙根，然之後面對未來。咁樣講到未來咧，就講緊我最深愛咧就係嗰個樓花市場。點解我係熱愛呢一個市場咧？就因為往往樓花咧就會話翻俾我哋聽咧個日後嘅供應量。呢個係日 first to market 嘅，咁然之後咧，日後喺個二手到啲項目落成嗰陣時咧，咁我哋從業房地產咧先有二手嗰個嘅成交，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最前線嘅，咁樣可以講咧就話好抱歉9月份咧都要令大家失望咧，就係嗰個成交量又係下降，咁樣整體嚟講咧，其實我哋成個市啦，依個表咧就講緊9月份嗰個嘅新樓係分開喺上邊咧就係嗰啲獨立屋，然之後喺下邊咧就係啲 condo。咁你睇下真係好凄慘啊！155間啊，咁樣係可以話歷來真係最低嘅。咁樣或者你再細心睇翻咧，10年嘅 average，即係10年嘅平均線係1500間，我哋喺9月咧係155間，係喺個 trend line 係 10%。咁樣呢一個係代表咩咧？一陣間會再繼續再深入再講下啦。咁樣係 new homes 啦，依然係嗰個獨立屋嘅 low density 咧，係跑贏我哋condominium。嗰啲公館大廈咧，其實而家係即係受一個好大嘅壓力，咁樣希望嗰個first time home buyers 咧係可以係借用而家政府全部唔同嘅優惠聯邦政府同埋個省級政府啦，去嗰啲嘅優惠去刺激咧，希望係可以幫到。依個表咧，我次次睇翻咧，即係講緊係成個房地產市場，我都會睇話，其實我哋嗰個嘅 sales 去對比翻咁多年咧，係 trend 得係高過以前啦，低過以前啦，定係行緊乜嘢嘅走勢？咁樣而家睇呢個表咧，就見到我哋真係喺整體成個 sales year to date 咧，係一個處於一個好低、好低、極之低嘅。咁你睇下我哋一個10年嗰個嘅 average 平均線係21000宗。我哋頭先阿 K 都講話，我哋已經去到10月啦，OK，都係3000幾，OK，係整體成個 trend line 10年內咧，我哋係一個係可以話咧係一個新嘅局面，OK，呢個新嘅局面，我哋第一就意識到呢個新局面係會帶而家依啲數咧咁就太細啊！想講下呢個新嘅局面會帶俾每一個聽眾係或者係有咩嘅商機咧？就係我哋而家因為賣得咁少貨啦，喺日後嘅供應咧會係好少，係極之少啊！咁咧而家講緊係咪出年嘅事咧？唔係講緊係大概3-4年後啦，係我哋係會見到一個係從所未人見過嗰個現象啦，就係冇乜樓喺度。冇乜樓啊！咁所以你可以諗到而家話，即係諗翻早幾年話，哇房價好貴嗰陣時啊，啲人要喺個 basement 啊，要 co-share 一個 basement 啊。我哋嚟緊呢幾年咧，我哋嗰2萬幾個單位係未賣待銷，然之後 absorb 咗之後咧，喺而家呢幾年後，我哋會係面臨同一個處境，就係會一個好 low 嘅 supply。咁樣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隱憂。另一樣嘢其實喺今朝佢哋講嗰個利息嗰陣時咧，唔知道有幾多係察覺到咧，就係講緊係我哋嗰個人口個預測係嚟緊呢2年咧，係同我哋往年嗰個嘅 trending 嘅 forecast 咧係低過我哋嘅預測。meaning 就即係而家人口移民局佢哋專登係刻意係調低佢哋嗰個嘅 quota 啊，專登係放慢步伐啊，喺嗰個審批啊，專登係唔接受咁多嘅申請啊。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咁我哋嚟緊嗰個嘅 population growth 咧會係 trend 低啲嘅。咁不過有好多人又會係有個陰謀論咧，就話我哋可唔可以 as 一個國家咧，繼續持續一個咁低嘅移民嗰個嘅吸納嗰個嘅率咧？
令到成個國家佢嗰個稅制啊，佢個 tax base 啊，會係有造成乜嘢嘅壓力咧？我哋可唔可以維持到我哋呢一個國家嗰個嘅叫做穩步嗰個嘅 growth 咧？有啲學者會講話，我哋係唔得嘅，我哋一定要靠一個新血新移民咁樣先可以維持到，而或者我哋反而係因為嗰個係避開嗰個 affordability，避開嗰個高樓價，避開呢一個遊戲規則，然之後係自欺欺人去話哦，咁我就減少啲人入嚟啦，就令到我哋嗰個 overall demand 就會 artificially 係 decrease 咗啦。有啲胃後症嘅，咁所以一個就係想講話，我哋係 unfortunately 喺9月份咧，係一個好低好低嘅一種成交，咁然之後帶出就係我哋嚟緊呢幾年咧，會係見到一個好低好低嘅 supply，係會係幾得人驚下咯。咁所以即係呢個就我自己睇到啲咁嘅數據，而呢個唔係即係一個月，係成個 trend line。你睇翻 condominiums 咧，過往呢3年咧都係處於一個好低水嗰個嘅成交水平啦。咁樣所以嚟緊呢幾年咧，會係一個都幾困難嘅。咁樣不過個 positive 啦，咁當然唔好話咁悲觀啦。嗰個樂觀啲咧就係或者而家身邊係啲聽眾係有樓嘅，係買到嘢嘅，或者即將係可以買到嘢，而自己係對自己份工、對自己嘅財政狀況係有信心嘅啦。你買到嘢，你係可以 secure 到有啲 hard assets 啦。呢個係嚟緊呢幾年咧，會幫助到成個屋企嗰個嘅 wealth generation。呢個係一個 good point 嚟嘅。咁 again，即係我成日講話，房地產唔係股票去炒，你係一個穩健嘅投資啦。5至10年咧係冇得輸嘅。嗱，呢個就係自己嘅見解咯。唔知道各位大哥有咩睇法啦？其實好似你個論點咁樣，因為個 supply 少咗，係咪即係相反，即係相對嚟講激發咗個價錢會做得好少少咧？遲早會係，不過咧，往往都係咧先做量，然之後先做個價錢。咁樣所以即係頭先商人講話，喂，咁我哋即係某一個大嘅發展商，佢哋賣第一個 project 已經賣晒，然之後就開第二個 project，然之後就開第三個 project，咁然之後卡拉緊係阿二同阿三嘅，咁樣先做旺先。然之後咧，個價錢就會開始慢慢大上升。不過喺而家咁嘅市場，可能呢個發展商咧，因為佢嗰個土地供應量都仲有好多，咁樣所以係排山倒海，所以佢可能有個壓力咧，話繼續買多啲嘢先，繼續買多啲嘢，等佢成個建築團隊可以繼續去 build up，因為呢個先可以貨如輪轉，先可以繼續去 maintain 佢嗰個 cash flow 嘛。明白，好，明白。唔該晒 Johnson 啊，咁睇下之後過咗呢個艱難時期，會唔會我哋量又好翻啲，價錢又好翻啲啦？好啦，進入今日嘅主菜啦，我哋首先嚟睇下安省省長德方提出嘅第60號法案。呢個法案咧係旨在加快全省道路交通同埋基礎項目嘅審批同施工進度，但係呢一份法案嘅部分條文咧，亦都對呢個 Residential Tenancy Act 2006有所修改，包括縮減租約嘅通知期啦，放寬房東自用單位嘅規定啦，同埋令租客居住保障可能會被削弱。Thomas 啊，你對呢一份法案點睇啊？呢份法案咧就都好似內容都幾多啊，有16個 schedule 咁樣。咁但係咧就有好多就同呢個呢個供應方面咧，即係我哋住宅供應方面咧，或者係建築方面咧，就唔係關係到我哋，譬如話佢一啲嘅高速公路啊，各方面嘅建設嘅要求啊。咁但係有幾項我想講一講咧，就係有關呢一個同我哋息息相關嘅住屋方面，即係頭先阿 Johnson 講咧呢個
非常關鍵啊，因為呢個供應鏈一斷咗咧，每一個項目都講緊3到5年嘅完成嘅過程咯。咁所以當你一斷咗之後再起動咁樣，又面對另一個市場方面嘅價格調整啊各方面。咁但係喺呢一個相輔相成咧，咁啊始終都係話做一啲嘢好過唔做嘅。咁但係問題頭先所講嘅第60號法例咧，就係有一啲仲係喺度，我所知道仲未通過嘅。咁我哋針對幾點咧，可以簡單分享下。第一點就係話呢個頭先講租屋嘅問題啦。咁咧就有關呢個租嘅方面嘅其中一條法例咧，就係佢由於現有嘅法例就係比較難將呢個租客係即係趕走啦。咁就係新嘅德福嘅法例就係話更加係直接，更加係即係如果佢有不對嘅地方咧，就係更加嚴厲，可以係叫啲租客係搬走。但係而家大部分嘅即係反對嘅方面就講緊由於租客有你講緊大多倫多市係差唔多40%。咁你變咗，如果你話喂真係實行咁，而啲人係真係決定要趕走佢哋出去，咁住房又點咧？又產生另一個問題啦。咁另一個相關嘅係有關係嗰個開發徵收稅啦。開發徵收稅咧就係話開發徵收稅咧就係亦都係踢翻個波，又俾翻嗰個市府咧。雖然我唔係律師啦，即係大概個主點就係咁樣啦。咁就踢翻個波咧，就俾翻呢一個市政府咧，就係話再鑽研調研一啲嘅是否可行嘅一啲嘅開發徵收稅。咁事實咧而家新政府上場咧，就係有啲譬如話一啲長期護老院啊嗰啲咁係比較係明確嘅。之前就有爭議，咁但係有一啲就係有啲項目就係好清晰咧，就係唔需要收呢個呢個開發徵收稅嘅。咁另外咧就仲有一個相關就係有關呢個付款嘅 Construction Lien Act 咧，就係話如果係有關項目係冇支付呢個即係10%嘅扣起嘅款項咧，就係其實只係安省有呢個法例嘅。全球咧就係話有關設計人員或者係顧問或者係分包商做咗嘢之後而收唔到錢咧，可以係登記喺法庭咧，將呢個地契咧係註冊咗一個名義下，將佢轉賣嘅時候呢個欠款咧係成立就會先俾翻嘅。OK。咁就係安省先有，咁呢個咧法例就係今年嘅4月其實已經批准咗，但係咧一直未執行。咁我哋安省建築師亦都係將一啲文件會提升，咁就係喺呢一個法案之中亦都講及咗咧，就係話 OK 同意咗咧，就係喺每一年以前咧，如果項目停咗去爭10%，一路呢個錢咧就攞唔到出嚟去繳交俾呢啲分包商，但係而家咧就要每一年就要清啦。咁你清嗰啲10%，可能個項目都仲未完成嘅，咁但係咧就唔等於俾咗啲10%之後佢嘅欠款咧，呢一個嘅 lien rights 咧對呢個分包商原有嘅權利會取消嘅。咁呢個其實喺我個人嚟講咧，對公平制嚟講係更好嘅。如果唔係啲項目一停咗無了期咧，咁嗰啲分包商就攞嚟都攞唔翻嗰條尾數，做嗰啲嘢，但係始終攞唔到嗰啲錢。咁呢一個亦都係好清晰話要執行。咁就至於話其他有一啲佢亦都係想鞏固翻呢個有關呢個部長嘅安省省長嘅對於呢一個綠化帶嘅權，即係嗰個權益同埋權嗰個力量咧，就係話，即係佢亦都係可以係係可以係一個MZO 嘅一個直接係批落嚟嘅呢一個 zoning bylaw咁樣。咁但係呢啲都係好多細則嘅條文咧，喺我個人嘅經驗嚟講係根本即係講咗係咪等於有講咧？係講咗係有講，不過執行係咪得咧？其實都唔得嘅。我舉個例子，譬如話我哋 MZO 就係話，如果由省直接批一笪地，原本唔俾批准住宅 ，OK，佢係批咗俾住宅用啦，咁咪可以將市府嘅呢一個建築規範去推翻，但係喺市府有呢個總體規劃嘅申請嘅時候咧，喺技術上過唔到關，一樣攞唔到建築許可證，一樣係起唔到樓嘅。咁所以呢幾條比較有關同我哋嘅即係第60號法案咧，
同公營樓房係有一啲關係，但係你話係咪好大嘅改變同埋好清晰咧？唔係，好多細則都係，我覺得越搞就越含糊，就越搞就越會係時間會更長咯嚇。即係我個人嘅睇到嘅初步嘅幾個重點係同大家分享下。唔該。阿 Thomas 啊，咁而家係喺嗰個 Bill 60咧60號法案，佢哋係咪撥備有更多錢去幫每個 municipality 嗰個嘅 infrastructure？佢冇講到呢項嘅，所以佢將嗰個開發徵收稅又抌翻落市府嚟，再你哋嗰個自己嘅議會再睇一睇係咪咁樣？因為之前咧，點解佢哋23號法案 Bill 23嘅時候，點解省府逼落去市府？有啲市府好多都唔執行咧，因為佢話我呢條數都空咗，咁邊個俾錢啊？咁咪即係好似市多倫多一樣啦，多倫多啊，州市長就話：咦，我呢啲其中一啲無家可歸嘅人呢條數，或者一啲難民，我都冇預呢條數，咁我而家又加地稅咯，唔係嗰條數點俾咧？政府又唔撥落，省府又唔撥落嚟，所以點解有好多市府嘅喺呢個開發項目之中咧，係抗衡，一定都係要交呢一個開發徵收稅，呢個 development charges 就係咁嘅原因啊。咁我暫時睇到嗰個文件就我睇唔到我唔係律師啦，冇睇到好細啦，但係我睇唔到佢呢一條係佢嘅重點啦，即係講出一啲嘅概念上，但係好奇怪就點解政府咁多部門有好多專家都唔會去理順咗中間一啲實際嘅執行嘅問題咧？咁但係我答你就係我睇唔到。咁不過呢一個60號法案其實幫唔到發展商喎。我睇唔到咯，即係話咁多項目要停頓啊，咁多項目要 cancel 啊，咁多項目要 hold 一 hold，然之後或者係要轉移啊，或者要轉賣啊，即係而家呢都係啱啱見到嗰個冰山一小部分，仲有好多可以講話地雷都仲未踩，仲未揭曉出嚟嘅。冇嗰啲好細嘅，好似佢最近講話，譬如話第一次買家呢個買屋嘅住宅，即係100萬嘅咁樣，佢可以講緊啫，即係可以免除8% 嘅8個點嘅呢個銷售稅嘅咁樣，咁即係講啫，即係呢啲反而係瑣碎問題。先你講個問題就最大問題啦，一個供應鏈嘅。存在，如果每年2萬個單位，咁我而家突然間停咗，得翻嗰3000，咁好啦，咁有17000，我就之後谷翻上嚟2萬，咁第一會影響個樓價市場嘅一個供應嘅一個情況，第二咧係咪可以一路繼續落咧？咁即係某一個大嘅，先你所講嘅某個大嘅發展商咧，就係睇到呢個機會，佢哋都有呢個地，有呢個勢頭，所以佢就一路推出嚟。咁如果去到嘅，咁佢就有一個 cash flow 啦，即係其他人唔敢喐，咁佢喐到，咁啊 very good，咁啊喐到啦，咁啊繼續喐啦。咁但係即係唔講求質量或者唔講求其他嘢先啦，係咪？咁但係呢個係其中一個生存嘅辦法。但係答翻你嗰個問題就係話，對整體嘅開發方面同埋項目嚟講咧，喺呢個60法案之中，我睇唔到有好大嘅提出去點樣推動，點樣去理順呢一樣嘢嚇。OK，即係你嗰邊有冇咩好嘅 good news 喎？咁樣我又冇。我睇唔到，或者阿 Ben 哥，你有冇咩意見啊？你睇到啲咩啊？其實我覺得呢個60號法案係為做而做咯。都未曾正式上到省議會，先2日喺多倫多市，周志偉市長已經好高興拍手就話，入邊有好多細節嘅嘢已經受到阻撓啦。例如，如果仲係有租約嘅話，如果唔係蚊到蚊嗰啲附加生命嘅方法令租客要搬遷嘅，已經唔再存在啦。咁其實多倫多市根據周市長講，係超過一半嘅人係租屋住嘅。大家幾個大哥分析嘅嘢，我覺得都係站喺一個經濟嘅立場去講，而且係一個必行嘅經濟，如果一個經濟人要做嘅嘢。但我覺得今時今日，好似行長今日講，我哋減息唔係因為經濟
係容許，因為我哋減息係因為個通脹壓力似乎落咗嚟，但係比通脹壓力更大嘅彌漫咗個陰影咧，就係關稅。關稅始終模糊，喺加拿大人嚟講，因為呢個模糊，我哋嘅鄰居日日用緊一啲陰招，將一啲生意，特別安省嘅汽車製造、鋼鐵、重工業全部掹翻晒落去美國做。咁你知道，當大家對份工嘅信心低，我哋聯邦政府又唔想俾移民入嚟接走咗嘅嘢，由佢繼續空置。啲人覺得個空置係會先嚟過將來嘅短缺。咁啲人嘅睇法就話：我解決咗呢個空置嘅罅隙嘅洞先。Johnson 講得啱啦，10年8載後一定係唔夠樓賣嘅。如果邊個有能力揸多10年8載咧，呢屋到時到後咧就一枝獨秀噶啦。但係喺由而家去到5年後、10年後，嗰個經營每一個物業嘅嗰個 carrying cost 即係嗰個擁有嘅成本，會唔會不停咁上升咧？令到本來有信心嘅人都俾唔同嘅政府、唔同嘅部門剝光豬咧。Condo 之所以係一個咁辣手嘅，其實 Condo 入邊有好多陰招。我唔知道啊 ，Johnson 有冇俾過好多好好嘅意見，啲發展商做啲陰招喺啲 Condo 入邊㗎。因為好多嘢係發展商贏晒，普羅大眾一個小小嘅買家咧，基本上係冇得去爭拗。你撻訂，以為自己好榮幸可以水多唔見到份訂，發展商可以話你唔好撻到訂，你只係我罰你，因為你唔 close，我攞筆錢係罰咗你嘅啫。嗰筆錢唔係撻訂嚟㗎，你欠嘅係由買價到真正拍賣價，你攞出嚟嗰10萬8萬大個 percent 嘅訂金，嗰個係罰金，因為你唔 close，你搞到發展商要出去攞你個物業去拍。咁基本上喺呢啲自由社會經濟入邊，我哋冇俾普羅嘅小賣家咧有認識、有信心。買樓係咪應該同我哋上一課，教佢哋？等於婚前有輔導，做父母都有輔導啦。咁買樓應唔應該有輔導咧？係咪每個人都適宜買樓咧？而我哋嘅聯邦政府、省政府係喎，婚前冇輔導，係婚後要嚟真係分開嗰陣時先有輔導啫喎。婚前有輔導嘅，應適唔適宜大家係結合結婚啦？咁好多都冇嘅，好多冇。咁所以啊，好多嘢喺做之前，如果佢更，我意思就話，大家有得認識到做一個業主所面對嘅嘢，咁佢哋會唔會做業主咧？點解當時如果大家問好多而家揸住樓花賣唔出嘅人，佢哋第一個答案就話：當日某某某話俾我知，使乜 closing 嘅啫，肯定喺 closing之前賣得出去啦。所以我哋咪幾兄弟一人夾5蚊10蚊，咪做咗個業主先咯。嗱，點解會有呢啲信息咧？咁樣，咁呢啲信息喺邊度出到去咧？咁令到而家喺市場上，其實我覺得令到大家個信心翻嚟先係最重要嘅。但係移民政策，大家知道啦，最近做多個 survey， 超過半成嘅一半嘅加拿大人認為加拿大嘅移民太多啦。唔係講難民，因為難民移民打留學生喺佢哋眼中係混為一體嘅，佢哋唔知道移民、難民、留學生同埋假嘅留學生係點樣分別出嚟，咁所以佢覺得太多唔同顏色、唔同面孔、唔同文化背景嘅人入咗呢個國家，所以佢覺得呢個係一個多咗，咁所以聯邦政府喺今時今日冇辦法係可以一黨專政，一定要聽從反對黨嘅做嘢嘅時候咧，變咗個移民政策係唔會放鬆，佢哋亦都忘記咗加拿大以移民立國㗎。但係呢樣嘢佢係會喺呢一刻中政治嘅原因、政治嘅理由咧，佢哋係唔會放手，係放翻開。大家知道留學生被截止係因為好多留學生係濫用咗呢個機制，入到嚟之後連學校都唔去報到，即刻就消咗失，甚至向南行落咗美國。點解我哋唔好話我哋嘅移民局、我哋嘅移民部門、我哋嘅邊境服務部冇做好嘅嘢，而將其實移民對加拿大有益嘅留學生對加拿大有益嘅啲嘢，唔去好好去發展，反而就一啲人做錯咗嘢，一啲人草率，令到成個社會受殃。呢啲係今時今日
大家都見到，好似上星期講過 Auditor General 啊，稅局嗰個誤差嚇死你嘅，得17%係啱嘅。咁點咧？點解我哋個政府係咁低效益？咁呢樣嘢，無論商界，你哋幾位幾肯付出你哋嘅思維，提出嘅正確嘅論點，俾一啲經濟嘅守則去做，但係我哋嘅政府似乎同一班真係完全脫離咗時代，亦都對責任感十分之輕視嘅人去做嘢。咁我哋嘅經濟點行落去咧？呢個係我覺得更加悲哀過話啲樓唔上升啊，或者成交額低啊。但係因為經濟點都上升嘅，大家放心，嗰個 trend 係 outward 嘅，無論發生乜事都好。你睇翻1920年嘅經濟蕭條同而家100年後，啲人反正幾多倍啊？97股災、2007嘅金融風暴之後，全部上翻晒去嘅。咁今日嘅牛圍制一定上嘅，呢個肯定㗎啦，我哋唔需要揾專家㗎啦。但係上嘅時候有幾多人葬身咗火海咧？呢個反而係我哋如果能夠幫到呢班唔好葬身火海嘅人，可能係政府應該做嘅嘢。但係我睇唔到政府有呢個政策幫呢班人唔好葬身火海咯。所以我哋今日無論做咩都好，發展商做嘅嘢都係因為見到政策嘅改變，或者見到市場做到佢先去做嘅啫。佢哋唔會話因為響應加拿大嘅私人企業，唔會響應政府呼籲做嘢㗎。見到話要未來10年起150萬間房屋，安省點起啊？你哋幾位大哥都知道點樣起150萬間房屋，而家起2萬都起唔到。咁正係莊 Sir 講得好正確啊！點真係冇樓賣㗎？第日真係完全唔會有樓賣嘅10年後。唔係，所以咧，我好同意阿 Ben 哥講嘅呢一個移民政策，同埋一個大嘅成個國家嘅制度點樣去理順咗由移民嘅人數對市場嘅需求，加上金融嘅協調咧，先可以解決呢個問題。但係我要澄清一點，先我唔係幾同意阿 Ben 哥所講嘅，就係話呢一個開發商嘅啲陰招咧。嗱，你頭先講個移民咧就係啱嘅，即係話。同樣，你話啲學生點樣去利用咗呢樣嘢都冇上堂啊？嚟咩？咁呢個係一個漏洞，即係佢亦都好似同你頭先講冇婚前嘅輔導一模一樣。咁點解佢哋唔可以有輔導咧？係咪？咁但係呢個你講嗰個罰款嘅意識咧，又咁講啦，即係我都係發展商之一，但係問題話我唔係想咁樣，但係唔係咁樣嘅時候嘅條文咧，我銀行亦都唔會俾我借呢一筆錢俾我哋去開發呢啲項目嘅。咁試問呢個點樣解決？呢個唔係輔唔輔導嘅問題，而係話個政制逼到我哋咁樣。好似你頭先咁講，到呢一個150萬間嘅房屋住宅，咁你發展商點樣去做？咁個時候就揾發展商傾點樣去可以做到。咁所以我覺得咧，呢一個我覺得要澄清下，就係呢個罰款唔罰款呢個睇下點樣定義法啦，係咪？咁冇乜所謂。不過問題我哋都要去滿足到銀行嘅條款，我先可以借到款。呢個係一個問題，所以我想澄清啫，即係發展商就唔係陰招嘅啫，有陰招，不過呢一條嚟講咧就唔係咯。阿莊成哥點睇啊？我又想澄清咧，我冇主導或者去引導啲發展商去入乜嘢嘅陰招喺你嗰度嘅。不過咧，其實我哋應該喺呢度心知肚明知道啦。就係往房地產咧，都係一個有錢人嘅遊戲嚟嘅。係你講得絕對正確，100%認同，100%認同。咁樣，不過個問題咧就係喺一個市好 hot 嗰陣時咧，好旺嗰陣時咧，係有啲嘅參與者咧。頭先即之前阿 Ben 講咧就，其實佢哋唔應該係入市嘅，佢哋係冇資格。不過佢哋就集資，咁就3、5知己，唔係3、5知己喎，係一大班人一齊去集資咧，係唔係去投資去投機？咁然之後爆煲嗰陣時咧，就個個都喺度手指指喺度話邊個錯，咁樣一個就係佢哋自己錯。佢就係婚前冇揾你做輔導咯，所以就變咗爆煲啦。係啦，咁樣不過咧，即係呢一個其實個導火線咧，我都有參與嘅，因為我都有撥
撥火咧，話叫佢哋喂買啦買啦買啦，所以即係我自己都係要承認我係有要負少少嘅責任。不過而家去事到如今係其實點，即係今晚講咗嗰啲嘢咧，係政府出嗰啲嘅招數啦，係話辣又唔辣，又話甜又唔甜，酸又唔酸，係係啦，所以係為做而做咯，係為做係啦，即而做，係好響應。唔到位嘅啊。咁啱，係啦。不過個最基本嘅問題咧就係佢哋話 supply and demand 咁樣點樣可以降低嗰個房價咧？就係提供多啲供應量，講就容易喎，講就天下無敵喎。不過點樣去提供嗰個嘅供應量咧？哇！咁你自己諗下去啦。咁然之後每一個發展商就話：喂，我而家咁嘅成本啊，我咁嘅 cost structure 咧，我就起唔到㗎，我就停咯。一係咧我就賣咯。一係咧我就 cancel，又再等咯。橫掂我都諗住係要係 generational 嘅，十年嘅，我等多幾年冇問題嘅。即係喺發展商成個里程嗰度去睇啦，去宏觀睇啦。即係我拖多幾年先去開發一個地皮咧，或者我而家停咗咗去，然之後等多幾年，我坐多幾年啫嘛。咁不過受害咧就係我哋啲老百姓咧，因為係嗰個成個 supply chain 咧係冇咗。咁呢、冇錯，個係一個好 sad 嘅 news，然之後真係有資金係繼續去 push ahead 嘅，因為我而家都仲係同緊啲發展商做緊啲 purpose built rental，佢哋依然係知道個 population 雖然個 growth 係冇以前嗰個 forecast 咁高，不過都係有少少嘅 positive growth，都好過冇啊。咁佢哋都知道呢樣嘢，另一樣嘢佢哋知道咧，個房價咧就唔會平跌翻落去嘅。咁所以知道或者我而家係可以有個資金去做嗰個 project，去轉為一個 purpose built rental 咧，佢哋係做嘅，係好多客都係做緊噶。咁所以你諗緊而家日後咧，過多好多年後咧，即係做業主咧，唔係啲散戶，係啲大戶噶啦。你話而家嗰個租務嗰個遊戲規則係好難操作咧，你日後會更加難操作。完全認同，完全認同。你睇下一啲，譬如紐約啊，或者倫敦、香港唔好講香港，紐約、倫敦啲大嘅有過百年歷史、有租賃嘅大嘅市場，基本上每一棟大廈都係由大嘅基金或者有啲 trust unit 全部擁有晒㗎啦，唔會係 individual owner own 到一啲 building。喺 suburban 就可以，但係大 city 已經完全由大機構統一㗎啦。你望下而家啲商場，幾個大嘅基金已經用晒多倫多附近所有大嘅商場㗎啦。你普通嘅人係入唔到去，唔可以租到添。呢個就係將來其實係升斗小租客點同一個大型嘅 multi-billion 嘅一個機構去爭論，我用你嘅嘢，我點樣去計？等於今時今日你同 Rogers 攞個電話，同 Telus 攞個電話，佢哋有咁大嘅機構。你可以點同佢拗？點去改份合約？你改唔到份合約係冇得改㗎。你要唔要就個主咁啫嘛。將來都會係咁樣㗎啦。即係你唔好講話嗰個咩 rent control，你講話嗰個application 嗰個嘅 tenant selection 啊，你講緊係依啲全部好多嘢，你 move in 嗰個嘅條文嘅規格啊，呢全部嘢，即係成個 bargaining power 咧已經唔係喺啲散戶每一個 individual 嘅 condo owner 同埋一個嘅租客咧，都可以話叫做係有少少平等啊。不過你頭先 Ben 講話，你同一個大嘅企業，我知我識你水啊，咁樣所以你真係你企埋一邊啦。咁樣所以呢一個係我諗我哋近代咧係冇人經歷過呢種咁嘅，或者即係除非好似 Ben 講，你喺New York 住過嘅，或者大城市住過嘅，你知道你走去一棟大廈去 make 個 rental application 要過幾多關，然之後要乜嘢嘅唔好講話好處費啊，不過係要呢個去幫下手啊，嗰個幫下手先可以遞交到你嘅 application 入到去。係啊，唔好話租到啊，真係我個少少嘅經歷，我女女喺 Boston 讀書，唔好講交幾多錢租，揾佢真係唔受理呢張 application，佢就唔受理你㗎咯。佢都唔知你係邊個，我唔租俾你，咁點解一定租俾你啫？
有錢就租噶啦。呢個係好簡單嘅事嚟嘅，投訴無門。但係點解我哋加拿大咁善良，係要個個居者有其屋？呢一樣嘢亦都係我本人咧覺得，過去呢5、6年嚟，省同聯邦政府成日鼓勵大家要上車買樓，係咪一定要個個有屋咧？呢樣嘢我又喺度問緊自己啦。好，唔該晒咁多位大佬啊嚇，今節咧就時間夠啦，下一節翻嚟我哋睇下反關稅廣告同埋 Mark Carney 嘅預算案，轉頭見。